呢日呂慧儀就同埋一大班嘅小朋友一齊行 catwalk， 佢就講笑話今次係同啲 B 模合作喎，搞到佢即刻母性大發。唔知阿呂慧儀幾時會生 BB 呢？早幾日先至撞到啊 Janet， 我哋先至喺度傾幾時生。Janet 咗今日？係啊。咩啊？今日報紙係啊，有咗啦。佢同我講咗啦。兩日知道㗎啦。係啊，佢同我講咗啦。你都前兩日先知嘅。跟住佢話我都快啲啦，咁樣啊叫我，即係你都快啲啦咁樣。但係聽聞你老公好想要小朋友㗎喎。老公其實咧，老公咧喺未結婚前叫我生隊足球隊俾佢，我好快就 ban 咗啦。咁佢就唔敢再問啦，已經。有冇壓力？有冇啲老人家催你啊？佢哋其實都間唔中問下啦，一個月問一次到啦，所以都仍然可以接受。如果一個禮拜問一次咧，我就會更加努力啦。咁你咁樣講完之後，佢可能就會做。所以你唔好寫啊！你最後先叫唔好寫太遲咯，有仔都係趁亂生好啊！